今日唔知點解咁好做乜嘢咁多人，呢度又多球，嗰度咧多過之前嗰個免費日嗰幾日咯，即係新開商場都望唔到，依家唔知咁特別多人。可能啲人知道返大陸好多人，所以避一避。我見我哋嗰邊啲人咧返大陸好多人，元朗啊、天水圍都好多人返大陸。佢近咪返晒，咁呢邊唔近咪可以喺度行下。B8都多人啱啱，即係沙田大圍都應該好多人賺錢。依家唔知準備開始，有冇坐上層？到時下層我就坐多轉。一陣總站頂閘都唔成問題。如果排單層、雙層嘅話，應該未必會。好多人啦，後面打人啦，排到嗰個位。出面都仲有人，因為我記得個冒險樂園咧好細嘅，唔係好大，唔夠黃埔咁大。我開車啦。訓練巴士，各位，唔知做邊條線？我一架私家車，讓咗巴士行。係。西沙訓練巴士，咁個司機熄咗匙啦，應該準備落車。好啦，佢主要係揸呢條線，500，可能加班車，應該唔會突然之間決定完啦變加班車，應該唔係真實咗架車，唔知係咪呢架500，另一架500，係啦，應該喺呢度落車㗎，我冇記錯。總站呢度500，唔係出面落，但係出面就唔可以上車入嚟呢個站，因為落下站出面係遮住咗。呢個，但係全部都係廣告㗎。580咧，由頭排到尾㗎呀，睇唔到盡頭咯，所謂幾多人搭車啊？由頭排到尾，去到盡頭咁滯。應該上唔到，早啲開門俾人上，正常，因為佢都想早啲休息。司機咁上，因為一陣好多人嚟，唔知未知嘅事。